最近好多人流感之後呢，手尾都好長，呢個湯就啱晒啦。金線蓮石藿苦與靈芝湯一定要多飲啦。材料呢，好簡單嘅啫，準備一啲豬骨，豬骨記得提前飛水。嗱，有金線蓮啦，放落去原色海底椰、苦與靈芝、原色雪梨片、鐵皮石藿條、無花果蜜棗，加水冚蓋煲佢2個鐘。成日咳唔斷尾就煲呢個湯俾佢飲啱晒㗎啦。每次飲完都話舒服好多。好多人流感之後呢，成日咳咳咳咳，一定要試下啦。